可唔可以教我拋波啊？梗係得啦。不過拋波嚟講咧，首先要有一個基本條件，係咩啊？靚仔。啊，等我陣先。得啦得啦，可以開始啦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嗯。咁拋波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要講專注。哦。誒，你望住我做咩啫？你望住個波嘛。哦。哎呀！哎呀！係啦，咁話明係拋波咧，呢個波咧係好重要嘅。我哋一定要揀一個好好嘅波。點樣先為之一個好嘅波咧？係啦，一個好嘅波咧，顏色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揀咩顏色先啱啊？揀你最中意嘅顏色咁就得啦。哦。其次咧就係波嘅柔軟度啦，記得啦，唔好太軟，唔好太硬，適中就得啦。適中，差唔多嘅。係啦，第三樣嘢咧，波嘅大細都好重要㗎。呢個啱唔啱啊？哎呀！鬥大咩而家？呢個就啱啱好啦。哦。咁拋波咧，第二樣嘢咧就係講求手勢。咁我哋啲手指咧一定要曲曲地嘅，因為如果啲手指平嘅話咧，咁個波就好容易會跌落地下㗎啦。唔跌嘅？妖！哎呀！係啦，咁記得啦，我哋一定要5隻手指都捉住個波，因為咧如果唔係5隻手指捉住個波咧，係4隻手指嘅話咧，就唔係5隻手指捉住個波㗎啦。咁我哋一定咧要叫翻嗰隻手指咧翻嚟嘅，係啦，快啦！咁個波就一定唔會跌落地下啦。哦，你做緊咩啊？同個波培養感情咯。咁咧拋波嚟講咧，你一定咧要呵護下佢，同佢傾多啲偈。係啦，乖啦，一陣哥哥咧就會拋你㗎啦，唔使驚啊。係啦，咁我而家拋㗎啦。哦，好啊。做咩啊？拋波。要學識拋波，你就要不斷練習。無論咩環境、咩時候、做緊啲咩嘢，你都要不斷咁拋。好快，你就可以學識拋波㗎啦。點解淨係拋波唔接波嘅？你就係叫我教你拋波嘅啫嘛。下一集我會教大家接波。